喂，好冇得穿嘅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招一試數一飲》，呢度係勁多花生㗎，即係咁我哋睇下今日有邊個啊嘛？第一個係 Lucas 啊，仲有今日壽星譚詠麟啦、大鵬嘅 Rocky 啦、羅哲森、張耀峰啦、233成員嗰啲好多都有㗎啦，係咪好熱鬧㗎？我阿媽有咁啊，仲有我 friend 啊，幾日後生日希特，仲有幾日後生日嘅希特係嘛？4日，星期日啊，3月1號，仲有阿石靚，我諗呢度。係 ，Hello， 咁啊。觀塘線 M Train 係大唐盛世嘅主題，去顯示出呢個嘅觀塘 M 嘅。首先有咩咁唐咧？首先就係第一咧，我落個站咧有個 A 字頭嘅鐵路迷咧，就喺度胡亂大叫啦。然後南園站咧，咁又有一個 A 字頭嘅鐵路迷嘗試玩門，跟住引起大型花生。跟住咧之後咧又翻返去嘅時候咧，就有個 J 字頭嘅小朋友咧，去講粗口去㧬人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去到呢個九龍灣咧，就開始有羅姓人士咧，佢入嚟大叫嗌譚碧色生日快樂。到彩虹站咧，跟住咧就開始咧有呢個黃朗鋭先生咧，咁嚟呢個觀塘線 M Train 嗰度咧，去做啲弱智手勢。可唔可以講下幾多233成員嚟啊？講佢哋 number。黃大仙寨當然唔少得有呢個余先生啦。可唔可以講下？Teddy 咧，我哋好多畫以前畫門嘅花絮，所以今日呢個 M Train 咧係極度係大唐盛世嘅主題啊！好啊，咁啊，不如，所以咧由今日開始咧，嗱。觀塘線 M Train 咧，我唔會點再去追啊，因為真係咧啲花生係真係熱得太犀利。就算咧我追我都係會去車頭嘅啫。係啊 ，Hello， 咁啊，今日好似好多人都好耐冇見過，咁今日都冇諗過咁多人啊。咁啊，今晚仲有好嘢喎，知唔知咩好嘢啊？咩好嘢？今晚就係深圳之旅啊！我好期待影呢個夜宵模啊！哦。我睇實。阿石，你係中意嚟廣州多啲定中意定係中意香港？其實我都好中意廣州。但係 M Train 今日好多花生喎。我都冇諗到有呢個咁嘅情況發生咯。咁今日就有呢個233幾多號啊？佢係邊個啊？呢個係冇號碼，呢個91。啊，唔該。Lucas， hello， 咁啊第三次第幾次見你啊？應該第三次。係233一次，跟住大眾一次啊嘛。應該係啊。係，咁啊仲有啊呢個之前做過管理員，喂成一，係啦。喂，唔好影我。升中點啊？你覺得最近？係時候面試咯，成。啊係你係知道你知道我同學生唔好講邊間學校。即係我啱啱 show 嘅泰國唔錯。係啊我同一間幼稚園。邊家？佢先會啊係。佢中學係同我同級。點解你會知佢嘅？點解你？你睇太子啦！我搭多佢係233黃大仙。係啊，佢係233我影到旺角島，我就要折返㗎啦。咁啊，喂，羅哲森張有風，喂，宣傳下你哋生日會啊！而家你可唔可以收聲先啊？冇嘢好宣傳。我已經宣傳咗，擺咗啲圖叫人加入啊！亦都係233嘅人，佢係生日群組加233。你冇叫過佢搞佢。唔該。
喂 Rocky，喂 Rocky 啦，唔傾下偈啊我哋。喺邊度？我太子搭落車，我要飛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阿多。我係爹，佢而家係佢 stand by ICTM 貨西新咗嚟。中學就係我㗎。你哋邊個搭落車啊？係你。我去出閘啊！如果唔係要俾人罰錢啊！啊係啊你覺得你哋幾度翻學校？我聽日啊。真係你。功課全部留晒喺學校。你學校真係好嚴苛係咪？你哋好似有個 XX 樂善堂屬會嘅司法咧，講到你旺角落好唔好啊？你邊個站車啊？我全部人過喂，全部人過171，全部人過171。171做咩？唔知好似人同我講171有啲又唔知咩事搞咩喎。行去車頭，行去車頭。喂，你旺角落好唔好？旺角落做咩啊？你都係旺角啊？係啊，係啊。一齊去搭啊！旺角。去屋。咩啊？開始。影低睇有冇急剎。羅生咧，其實佢咧急剎啊！一陣。我真係做到急剎。